嚟到第3集，首先帶你去食哈哈飯。推介酒店之一，去食沖繩最多人 book 嘅阿古豬。得人驚係呢仲有最期待嘅獅門漁港市場。一定會去嘅瀨長島。終於揾到最好食嘅刺身飯啦！上一集嘅美麗海水族館係位於沖繩嘅北部左上角，咁而呢一間哈哈飯呢，佢係位於沖繩北部嘅右上角，喺古宇利島嘅。其實沖繩就唔係好大嘅，咁位於北部值得去嘅景點呢，其實我哋都有介紹幾個嘅今集，咁其中一個呢，就係哈哈飯，都非常之推介大家去望下嘅。咁哈哈飯佢呢一間呢係開11點到下晝4點嘅，比較早收嘅又係。如果大家呢中午食完飯之後唔夠飽，或者之後都想食少少小食，又經過呢邊嘅話，都可以嚟呢度探一探呢間哈哈飯。佢呢一間哈哈飯呢，佢係差唔多成棟都係佢嘅，咁就天台啦，下邊中層嘅餐廳位啦，同埋地下都可以係進食區嚟嘅。咁佢樓上呢個位呢，其實風景都唔錯，雖然嗰日天氣唔係咁好啦，咁但係都可以望到晒古宇利大橋全個景。咁哈哈飯呢，其實佢係呢蒜蓉炒蝦加檸檬汁嘅，咁就個檸檬汁自擠落個蝦度，然後佢就會俾2個飯你。咁佢唔係好大兜嘅，係可以當小食嘅，就唔可以當真係一個飯食。咁味道我覺得就一般啦，就唔係話好新鮮嘅蝦，但係都可以試一試過嚟睇下呢個風景咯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百年大家阿古豬，亦都係沖繩中部至北部必到嘅行程。佢係位於名護嘅，咁而大家 plan 行程嘅時候都可以順便 plan 埋喺呢度食中午或者食夜晚。但係記住一點就係必須要早過最少2個月之前去 book 位。當日我哋呢就冇真係 book 唔到，咁所以呢就變相呢就喺出邊排隊啦，亦都唔知幾點鐘入到去。但係好彩我哋因為係5點鐘已經喺嗰度等啦，所以就順利6點零鐘就已經可以入到嚟啦。咁沖繩都係日本，咁好喜歡擺設到好靚咁樣俾大家品嚐嘅，淨係睇個樣都已經流緊口水啦。咁而呢一間阿古豬呢，佢係豬或者牛都要嗌最少2 set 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嗌咗2 set 豬，咁呢度就係2 set 豬嘅份量啦。咁已經包咗呢度嘅餃子啦，同埋麵嘅。咁另外我哋呢都嗌咗1碟和牛去試下嘅。咁竟然咧呢碟和牛咧真係不得了啦，係最好食，入口融化，好食過豬添。食緊咩啊？哦，得人驚係呢個。咁食完飯之後呢，大家可以呢喺出邊散下步嘅，咁去呢邊嘅地方都可以攞嚟打卡啊，同埋亦都有手信店嘅。咁喺沖繩呢，上到去北部同中部呢，為咗省卻車程同時間呢，咁必定通常都係會換酒店嘅。咁呢間係位於喺名護嘅。咁非常之欣賞呢間酒店呢，佢係好適合年青人啦，或者喜歡飲少少酒啊嘅朋友過嚟住嘅。今次介紹呢一間酒店呢，佢有2個 lounge 呢係可以飲嘢嘅。咁呢一個係露天嘅，呢一個 lounge 呢，佢係有人 serve 嘅。
咁我哋係6月中去嘅，佢係做緊一個叫做放煙花嘅主題。咁 book 酒店嘅時候呢，可以上官網去睇下佢最近嘅活動呢，可能帶俾你有驚喜㗎。仙女放火啊！另一個飲嘢嘅 lodge 咧就喺2樓嘅，咁呢個 lodge 咧係每日去到11點嘅。跟住仲有茶同熱水可以供應。呢間酒店絕對可以用 chill 去形容啊！跟住就係 room tour 啦。而家好多世界各地嘅酒店咧都會裝咗 AI 嘅設備嘅，咁有雪櫃啦、普通嘅 lock 架啊，咁亦都係有2張床嘅。咁而房間裏邊咧最吸引之處咧就係佢有呢一個按摩浴缸啦。咁佢呢一個浴缸咧係可以一路浸住，一路望住出邊呢一個風景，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房型咧係位於新館嘅，喺2024年嘅7月咧先開幕嘅。加上呢，佢係可以閂簾同埋閂門，咁上面亦都有冷氣機嘅。咁如果太熱呢，都可以開住冷氣機浸嘅。
真係打卡一流㗎。跟住呢，就係下一站嘅獅門漁港市場，都係食刺身嘅，就係最後一站嘅沖繩魚市場，亦係十分熱門、最多遊客去嘅市場之一。我個人就覺得每一個喺沖繩嘅魚市場嚟講呢，賣嘅嘢同類型都係差唔多，只係價錢嚟都有分別嘅。咁而獅門漁港市場呢，佢呢度嘅價格呢係比較上平嘅。買嘅形式呢，就係夾好咗，然後大家就去排隊俾錢嘅。跟住推介呢一間酒店呢，係位於瀨長島嘅 Storyline。咁帶大家嚟睇下 room tour 先。咁佢個地方呢都好寬敞啦，亦都係有2張床嘅，亦都係有露台嘅。咁個露台係可以望到出邊機場嘅。因為呢一間酒店呢非常之近機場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就決定租呢一間酒店去省卻呢還車嘅時間呢，同埋呢去到機場都會近些少，唔使咁趕咯。佢呢一間酒店呢唔似近機場啦，連樓下呢停車場嗰位呢就一出就已經係噶啦，唔使行2步添啊，就已經到啦，一出 lift 就。
asleep to the sounds of the sea. With you right by my side, it's such a sweet. 早餐呢，佢係外賣形式嘅，即係呢去到樓下嘅 lounge 嗰度呢，就自助形式去攞返去上邊去慢慢品嚐嘅。要呢個，你呢？我食 A 啊。哦，A and C。咁每人呢可以揀一個餐啦，然後再喺中間呢個地方呢去揀一啲沙律啊、乳酪啊同埋包呢，都係自助形式任飲任食嘅。試下呢個生果杯，草咧冇草嘅，草。呢個和風唔知咩汁喎。好多人呢都會拎咗個外賣上房食，或者去到樓層嘅上邊嘅酒吧嗰邊去食嘅，對住個飛機場食呢都係非常之享受嘅一件事啊！亦都見到呢，有啲人呢，佢會將個早餐呢係帶過去泳池嗰邊食嘅喎，而酒店呢，泳池邊呢都會有好多位置俾大家欣賞風景嘅，一路食一路嘆。最欣賞佢呢，就係佢呢度呢有一個溫泉嘅泳池啊！咁而呢，鍾意飲酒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嚟到佢泳池裏邊呢嘅吧呢，又去任飲任斟噶啦！一路睇日落，一度飲酒呢，簡直就係賞心樂事啊！之後就係我最推介嘅一個景點係必去嘅，就係我哋發掘到嘅其中一個地方，真係唔多旅客去嘅喎，就係一個本地人都會去嘅漁民飯堂啊！佢哋賣嘅嘢食呢係非常之地道嘅，例如魚啦、墨魚汁呢啲呢，就唔係好多地方可以食得到嘅，非常之地道，係當地人都會食嘅飯堂。佢賣嘅嘢食呢，就係好似屋企嘅形式嘅嘢食啦，亦都有刺身飯嘅，咁亦都有沖繩料理，有好多嘢可以選擇。不過呢，就非常之熱賣，咁所以大家呢要預早時間嚟去食咯。推介呢一個吞拿魚三文魚飯同埋墨魚汁湯，而呢一個呢係佢哋嘅肥豬肉，即係臘肉炒椰菜同埋麵豉湯啦，同埋有前菜。你咁多度食咧，梗係呢個係最好食。喺呢度最呢個係最好食。個味道酸酸咁，但係又唔會話好長，所以其實唔錯唔錯。
呢度係位於永和蒙樂城嘅伊昂嗰邊嘅自卡華 Pop-up Store， 不過佢係期間限定嘅，去到7月，所以記錄一下俾大家睇下啲咁得意嘅公仔啦。佢首歌真係不停咁樣無限 loop， 喺呢度做嘢嘅職員真係犀利，日日咁樣聽。你個背影，哇，好掂喎！好藍喎個天，幾好喎，好藍。咁喺我哋最後推介嗰間酒店 Storyline 嘅隔離呢，就已經係賴長島露台，嗰度就係十分熱門嘅景點之一嚟嘅。貓神，so chill。呢台戀之島之本。喺賴長島露台有各式各樣唔同嘅餐廳，亦都有唔同國家嘅菜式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大家可以下晝嚟嘅時間欣賞住沖繩嘅風景，一路食一路嘆。好近，行一杯，係咪好近呢？嗰個好近㗎咋，好近㗎。我哋要翻去 free drink 㗎咯。好，咁3集嘅沖繩之旅就完結啦。咁我會將所有資料呢就放喺 YouTube 嘅下邊詳細描述嘅。應該係，我唔係。